呢台香港保時捷 Macan 行駛頓挫，異響抖動，動力分配異常。車主反映，特別係低速行駛或轉彎時，車身抖動明顯，挫下有咔咔聲。14到18年 Macan 比較常見呢個問題。如果直接更換分動箱總成，費用大概3萬，我哋推薦更換分動箱維修組件，只需4位數搞掂，徹底解決問題，仲有3年質保。維修完試車，無論係換擋加速定係低速轉彎，動力輸出絲滑，唔會再挫下，恢復出廠時嘅澎湃動力，重獲平穩細膩駕駛體驗感。